呢個角度睇得清楚啲啊！嗰啲一有太陽呢，你睇到好多嗰啲小小嘅花痕。呢個係車尾嘅定風翼呢度，同埋呢個窗呢度呢，有少少花之外，仲有少少啞咗色嘅，即係唔係啞嘅，即係唔係太靚啊。咁啊，希望會整完之後會新嘅一樣會好靚。依家整完，但係冇咗個太陽呢。但係你都睇到個唔一樣，成塊鏡咁啊！睇棵樹，睇呢棵樹。咁啊，擺咗一晚嗰啲水氣，咁啊頭先吹一吹咧，好明顯㗎。你有整過咧，一吹啲水就走晒；你冇整過呢度咧，吹係水唔走啊！嗱，依家睇住，呢啲吹極都吹唔走啊！嗱，吹走之後咧，又係鏡一樣㗎啦。好滿意。